Hello，而家喺大邱，呢架係 Air Coffee。好啦，嚟大邱嘅時候咧，當然我哋喺香港坐飛機啦，你就會發現咧，佢咧要你個窗咧一直要係關嘅，佢唔會俾你開㗎。尤其是落機嗰陣時，點解咧？原因咧，大邱嗰個機場咧係軍事機場，咁所以咧佢一定咧晨咁早就會幫你落晒呢啲窗簾，就唔會幫你開嘅。咁今日我哋嚟到呢個 Air Cafe 啦。咁當然飛機都係會有洗手間嘅，咁後邊咧會有 toilet 啦，咁同埋咧佢都會有微波爐啦，咁同埋咧我哋原先咧就睇中一個好長嘅、好闊嘅麵包，點知冇晒。咁咧佢嗰個櫥窗有啲乜嘢食咧？今日就係食啲乜㗎啦？咁同埋咧，佢哋竟然咧冇我最中意飲嘅 cappuccino， 咁唔緊要啦，唯有飲其他嘢啦咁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喺壽城池公園嘅裏邊，咁一般都好少人介紹嘅，所以我就專登搭住車過嚟拍條片咁嗰啲啦。咁陣間咧去完呢一度咧飲完咖啡食完嘢之後咧，我會再出翻去出邊公園外。公園外邊會有啲咩咧？就有架嗰啲旅遊觀光巴士啦。咁旅遊觀光巴士咧以前咧係唔使錢嘅，咁但係咧而家係要收錢嘅。但係佢嘅收錢咧，聽講咧係可以不停咁樣落車再上車，落車再上車，全天一日咁不停咁樣坐嘅。咁好啦，我而家咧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到嚟機頭呢一度啦，咁就真係一架飛機啦，佢仲會有埋所有機師嗰啲帽啦，係啦，你可以戴咗上去啦，然後你揾啱個位影相咁咯。咁當然我建議你唔好影到張凳咧，咁就好遲噶啦。咁我哋嚟呢度睇一下啦，咁咧你會發現咧，佢嗰啲飛機要有嗰啲制式咧，係完全地一樣係有嘅。咁所以咧坐喺度影個相，扮下飛機師。哦，停咗。